各位好，我是彭伟新。港股今日在整体走势上还是继续向上，不过上升的动力呢就不算太大。虽然指数来讲去到最后收市的时间由跌转升，但是全日的升幅来讲都相对有限，只是升了78点。如果以个升幅计只是 0.3%。指数收市在25,400这个水平。整体的走势都似乎是繼續咧反覆向上嗰個形態，因為譬如睇翻今日嚟講咧，咁啊一眾嘅內銀股啊、內險股咧個走勢係偏弱嘅，咁不過咧就係啲中資嘅科技類股份啦，這個石油類股份啦，又甚至係話之前咧係一啲即係比較偏弱嘅汽車股咧，都相對開始係做出反彈咧，都有助咧係抵消翻咧就係啲中資金融股下跌嗰個嘅走勢。而而家係睇翻咧恆指咧，的的確確咧都仲係喺個50天線喺水平附近咧，係繼續咧係徘徊，咁啊未真真正正係可以技術上確認到咧出現呢個嘅真正突破。咁而而家去睇咧，成個嘅大市咧都仍然維持翻咧係即係反覆向上。整個嘅即係動力嚟講咧，咁似乎都仲係集中翻睇翻啲科技類股份咧，有冇進一步向上個機會啦。嗱，以今日去睇翻咧，全日嗰個嘅成交額咧就唔算多，因為如果以今日去計翻咧，即係全日得係1,269億嘅成交額咧，比起即係上個星期嚟講都有成1,600-1,700億嘅水平咧，的確係即係比較少嘅。咁不過我相信主要都係因為咧市場暫時咧都未有一個叫做咧係真正正式嘅突破咧，50天線始終都係一個嘅係中線嘅即係叫做走勢嘅主要阻力啦。咁冇辦法咧，即係突破呢個咁嘅水平，或者係話明顯咁升穿呢個水位之前咧，咁投資者都係比較謹慎㗎啦。咁所以個成交咧唔大咧係正常嘅，咁反而咧我哋都睇翻咧，譬如好似今日嚟講咧喺收市嘅時間咧，40個我哋即係睇嘅一個叫做板塊或者係指數嚟講咧，仍然錄到咧係資金流入嘅板塊咧係達到成32個嘅，咁只有8個咧係板塊係屬於一個叫做資金流走，當中嚟講咧就係中資嘅科技類股份仍然都係最多資金流入嘅一個板塊。當中嚟講咧就係計到咧嗰個嘅資金流入嘅金額咧係大概29億嘅。咁而咧當中嚟講咧係資金流走比較多嘅板塊咧，當中嚟講最多嘅仍然都係喺翻個中資嘅電信類股份。但是錄到嗰個嘅資金流走咧，係大概係2.7億咧，唔算一個好大嘅水平。咁如果以咧就係話錄得流入嘅資金流嗰個嘅即係板塊數目咧，同錄得流出資金流嗰個嘅即係板塊嘅數目去比較咧，咁就好明顯見到咧就係話港股嗰個嘅整體走勢咧，仍然都係比較強，投資者仍然係願意係投入資金入嚟。咁日後個市嚟講咧，應該就仲有進一步係向上嘅機會。嗱，而家去睇翻咧，整個嘅指數只要唔跌翻落去係25,000呢個水平留下咧，繼續向上咧，上移嗰個空間咧仍然有喺度嘅。咁仍然以個保利加通道個頂部咧作為一個短期進一步向上嗰個嘅目標位嚟嘅。